嚟到 SNG130嘅直播。好，歡迎嚟到 SNG130馬年第一場足總杯南華對沙田嘅足總杯初組賽事啊，16強賽事，94號蔡子圖，3個後衞19號隊長伊藤宏平，98號何籍，18號陳正謙，兩邊翼鋒11何成淵，12蕭子朗，6號嘅李俊賢同埋17號嘅歐文樂就搭住位打雙中場。咁左邊就14號黑田綠豆，9號和達，95號廖益成，今日嘅正選。後備方面，2號蕭柏林亦都回歸啦，回歸復操。4號李仲，7號優仔，10號郭庭謙，25號雲天樂，37號根林仔，君賢，76號阿 J， 胡建日係啊76胡建日，90號葉禮濤。睇嚟啊，今日就真係阿田同阿益成兩個就會走位噶啦。咁倫特轉身上去，但係又唔俾吳文希話自己死去喎。自己嚟啊！再分過嚟左邊揾翻譚志堅，譚志亨又俾唔到啊，自己射埋添。但係陳正謙偷唔到，咪即刻俾吳文希啦！呢邊倫特空咗㗎，睇住一個單刀啊！何成淵好彩夠速度，叫逼到走個波，好嘢冤！哇！呢得嘅話，佢尾柱就插埋去咯，好似係杜國瑜嗰頭咁樣咯。前邊和達頂唔到呢個，再加伊藤真係啊！好啦。爭過嚟，中遠柱頂唔到之後，和達射一射，散眾人啊，踢翻出嚟。楊耀宗啊，喺個心口擋翻個波出嚟，頭先嗰球。阿淵一嘢撩過去，想揾啲高佬，陳正謙 set 翻嚟中間。好啦，和達有冇近位？和達冇。後邊先係人啊！今次都兩位嚴空門啊，人要中一球，兩位一球。嗱，呢度李俊賢倫特右邊一路爆落去，爆過咗陳正謙，再吸一吸翻嚟大位斬過嚟中間啊！邊個咧？冇左腳喎，好似。但係吳文希攞到之餘自己射咧，好高出3分。一個初跟住又再俾吳文希，但係呢下就過唔到伊藤啊！伊藤神再俾到和達你自己去啦，自己走啦！呢個你俾牌佢過啦，你俾牌我啱啊！啱啦，即刻逼個左邊位，佢等下半場噶嘛。兩隊都要等下半場撳掣。黑田偷到翻嚟，再邊度直線和達自己射啦呢球，係窄角度啦，揾人俾啦。我仲俾和達38分鐘，我仲話佢窄角度唔射喎。李俊賢先，跟住再俾翻益成，慢慢猜住先呢度。廖益成俾佢中間黑田，再俾廖益成，再俾翻黑田，再自己射啦遠處。哎呀，射埋佢呢頭，唔係喎，快有何成淵，再撩散眾人，繼續由佢出界定繼續啊？繼續啊何成淵，一嘢散眾人都係未出界，何成淵而家先嚟左腳斬我哋中間啊！一個爭啲。喂，楊浩雲咁樣漏頂啊，爭啲發達啦！係喎都，好彩啊，真係黃曉峰接到啊，就係呢嚿。咁啊，補咗1分鐘就球證就完場啦。開先。倫特，愛咗後備施力，逼一逼之後開翻嚿短嘅俾後邊。嗱，換咗邊㗎，所以藍衫咪左攻右，紅衫右攻左啊。之後又去翻沙田度。再俾翻後邊陳力。哇！馬場我爭啲俾黑田搶到啊！真係搶到翻嚟啊！嚟啦！搶到發大彈啦！哇！冇入位，一路推埋入禁區，又要條中撞低埋，係射唔夠力啊！大半支呢度唔好玩啦！斬咗出嚟，尾柱邊個嚟嘅？你和達自己打去右手邊，自己咪爆咧！譚志亨嚟嘅啫，你爆到啊！你射就射得急啲咯，真係急咗。住先嘅啫，都56分鐘。因為其實沙田冇我哋想。哎呀，呢個線低咗啊，陳正謙。倫特自己射定點？過到文樂再射過嚟，再中人。接晒蔡子圖。頭先嗰個。係咯，睇翻呢邊首先。斬過嚟中間頂咗佢橫邊，加啲腳先啊射埋嚟。咪就係用晒啲力喺個球度啦，和達心口空落嚟。嗱，佢而家調翻轉頭搏翻去轉頭啊嗱，係咯。何成淵望住，有尾柱有啦，遠處
哇！爭啲笠到龍門，但係呢條益食散中人出界角球。好弱嘅就所以好難認㗎。黑田斬你完全喎！你飲埋先啦，飲到最後俾啖我得㗎啦。唔係紅酒哇可以擺嘛？好嘢，呢你個一球仲要攞走到進現，自己帶啦，唔好咁快俾和達住。四個拉空啲，拉空啲，唔好帶埋中間。但係呢度搞和咗佢，達冇。越左越左。程思俊，斬過嚟，哇！彈彈波再加多腳喎。你講開12碼喎，你嗌出嚟啊！有啲咩嗌出得啊？睇翻呢邊先，施德力一射，哇唔到頭柱嘅。唉，呢度逼得佢好靚啊！等佢埋嚟先至接啊！哦，Ryan 中波呢球，一嘢撩過嚟右邊想揾吳文希，吳文希控得 OK 嘅，右邊望清楚，大腳斬嘅中間有 handball 啊！外邊。好啦，睇咗呢球先，程思俊嘅直接射定撩啊，笠㗎！記者係 PTSD 嘅話，我回翻你句收聲多謝啦，唯有。我隻斬你左邊揾和達，和達心口印落嚟，望一望，一個後衛，超可以發夢啊！呢個哎呀，優仔和達一齊 miss 咗，唔係俾阿梁偉賢接翻個波，一個直線，好嘢，葉禮濤，哇，過唔到葉禮濤啊！呢啲真係整精華。咁再俾走邊嘅和達，係啦，係啦，撩落嚟俾你走嗰個啦。但係呢度俾唔到何俊三號謙仔，但係呢個郭庭謙可唔可以偷到球？再直接俾好嘢，優仔射啦，優仔，哎呀！程思俊夠快，你咁。反正你哋喺度留言有咩人睇啫？都係你哋自己睇翻啫嘛，你自己睇完開心咪 OK 噶。倫達一個轉身，連續過咗幾個之後過唔到再一個，但係呢個死啊呢下！呢下佢俾得黃牌佢，呢下你要俾啊！呢下你反而冇得唔俾喎。呢下反而冇人啊！呢下呢下佢係呢尺度係見到個人仲踢落去，你冇得唔俾，但係梁文或者呢位你沙田你唔係攬住球隊啊？叫啊嗱！要軍醫入咗嚟先啊喂！喂，軍醫入去先係快行出嚟啦！嗱，佢而家可以係俾梁偉賢㗎張黃牌。唔係喎，我唔係落格住嚟啊！好，呢個一嘢斬佢右手邊手啊，何成淵，何成淵有反應嘅，亦都攞到波何成淵。嗱，拉人走啊！睇俾唔俾佢啦？唔俾，自己落埋底線。有冇斬中人啊？哇！晒㗎啦！史提芬彭利嗱90+5絕殺。哦。頂翻上嚟揾和達，仲有和達啊！嗱，中間有個優仔，其實龍門失咗位㗎啦，係啊，推埋去，係啦。又開又短嘅揾人仔，自己帶落去，自己過埋程思俊，自己射啊！散中人，仲有郭庭謙都係散中人，原來班主都唔可以咁樣啊！但係嗰邊就甩咗一個嗱，但係佢又攞得慢，余健朗。陳正謙係對住佢，自己甩腳，俾翻個地方心啲啊！呢度轉身施對力俾好嘢，3-4，斬入嚟，揾過嚟右手邊。余健朗點做咧？自己帶過嚟大位，走翻細位，俾個倫達咁樣倫達射埋嚟 ，OK。走快咗冇啦！我龍門掹龍門啊！走遠處頂翻出嚟，仲有一腳。譚志亨炒上個天度，再搏一嘢。倫達頂唔到，仲未解晒圍㗎，仲危險㗎呢個位要清啊！唔清啊！哎呀！就表示啊，梁文軒俾翻去後邊何俊謙，何俊謙快放個波上嚟啦！點咩過唔到陳正謙？上前，但係亦都頂唔過倫達再俾你右邊余健朗出過嚟省中咗，李仲有啲倒晒擊翻李仲再踢出嚟，橫邊完場，完場啊！補咗5分半鐘，比數係1-0。CLSS SNG 130